Jacky 啊，我叫你出嚟旅行，其實叫你揸車，你唔怪我啦，嗬。而家可以港車不上去珠海玩啊，同埋我哋咧第一次自駕遊，梗係好開心啦。但係你手車我冇騎啊。咁你啊同我定啦。不過咁，如果申請中咗簽咧，可以翻內地揸車，就一定要記得買齊保險。咁我一知道可以同你一齊出嚟玩，我就第一時間買齊曬噶啦。 投保過程仲非常簡單，只要去翻自己投車保嘅保險公司申請，選擇適合自己嘅保險方案。我今次咧就買齊咗等效先應附加險同埋第三者保險，以防萬一。出發前咧可以下載定保險公司嘅手機應用程式，只要你有內地嘅電話號碼，就可以方便進行理賠申請，尋求道路支援，例如拖車等等，亦都可以隨時隨地查詢保單資訊，理賠進度，萬大事都唔使驚啦。 Jacky， 你真係好令人放心，又靚啦，又叻啦，抵你紅啦！唔好講咁多呢啲嘢啦，珠海，我哋嚟啦！